中山溫泉旁低密度全新3房2廳2廁，開揚景觀，南北對流。今日同大家分享錦城 A 區一套3房2廳2廁嘅。咁我哋呢度咧出 lift 就可以望到一個非常大氣嘅採光窗。咁我哋採光窗望出去嘅景觀係山景啦。我哋右邊就係我哋個單位啦。我哋呢個單位咧就全新未有入住過嘅3房2廳2廁飛機戶型單位。入到嚟呢個位置，右邊係一個非常大嘅鞋櫃啦。呢個鞋櫃仲有一個全身鏡嘅。咁我哋邊咧就係客房。我哋呢度有個方方正正嘅客房，大概10平方左右啦。咁我哋業主已經配咗空調。呢個景觀望出去咧就係高爾夫球山景。跟住我哋呢邊右邊就係一個客廁啦。呢個單位係南北對流嘅。咁我哋餐客一體嘅單位左邊就係廚房。我哋呢個廚房咧全新未有用過嘅喎。樓下就有街市可以買到新鮮嘅食材，翻到嚟自己煮餐靚嘢食啦。咁呢個生活露台咧，放台洗衣機啊、熱水器啊。咁呢度望出去咧就係高爾夫球景觀啦。登賢路直通嘅就係御龍山啦。咁我哋前面就係中山溫泉。平時我哋可以響下面浸下溫泉啊、飲茶食飯啊，仲有抱飛嘅喎。嗱，我哋呢個屋苑咧係低密度嘅，有配有泳池啦。咁我哋總高層係13層。整個小區總共亦都係13棟嘅。呢個餐客一體嘅廳啦，呢邊就係我哋嘅餐廳。咁過到嚟呢邊咧就係客廳啦。我哋呢個客廳大概4米左右啦。前面就係我哋嘅主露台啦。嗱，主露台望出去咧就係我哋鎮區嘅景觀啦。咁呢度咧就係雍麥街啦。雍麥街係一個網紅打卡點嚟嘅，平時咧食完飯亦都可以喺度散下步。中間嗰個位置咧就係街市。咁我哋呢度有好多新鮮嘅食材可以買翻嚟自己煮又得，或者過道旁邊附近都有好多啲奶粉啊、私房菜等等嘅食街俾到你嘅。望出去嗰邊咧就係珠海個方向啦。咁我哋睇下另外一邊嘅休息區域啦。我哋右邊呢度咧就有2個房嘅。咁呢個咧就係客房。我哋呢個客房同樣係方方正正，大概11個方左右啦，配咗有新嘅空調。後期呢啲家私你需要亦都可以留低㗎。咁呢個採光窗望出去同樣係我哋嘅山景，望到高爾夫球景觀嗰邊嘅。OK， 我哋去主人房呢邊睇睇。呢度咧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啦。主人房亦都配咗有空調同埋床。咁當時咧業主諗住想出租，所以咧帶咗啲家私過嚟。但係而家諗住咧拍賣咗佢就算啦，唔租啦，費事麻煩。嗱，呢度咧就係我哋嘅主鑊嗰個洗手間啦，乾濕分離同樣做到嘅。咁我哋主人房呢個位置望出去景觀同樣係非常之開揚嘅，所以我哋呢個單位咧私密度非常之高嘅。我哋呢個單位係117方南北對流3房2廳2廁，全新未有入住過嘅飛機戶型。嗱，我哋嘅雙陽台啦，兩邊都係非常之開揚嘅。如果喜歡開揚景觀嘅朋友仔咧，可以揾 Kelly 嘅喎。嗱，呢個單位嘅總價咧就係110萬嘅。咁感興趣嘅朋友仔記得私聊 Kelly 帶你過嚟現場了解下啦喎。